中午2點9到咯，突然間聽噼哩啪啦好嘈，跟住望出去就遠嘅地方咧，即係第5座嗰邊就着火啦。跟住走落街睇，話原來係第5座燒得好犀利，即刻翻屋企執嘢咯。跟住就走落街到而家啦，都成3個幾鐘頭都有㗎啦。而家咩心情啊？而家心情都唔知啦，見步行步啦。依家諗下今晚喺邊度瞓覺啦，因為應該都翻唔到屋企㗎啦。而家個心情梗係唔靚啦，睇到咁多間，即係咁多座都着火，你睇有啲直頭都係燒到入去屋嗰度咯。咁你咪變咗係咪個心情好唔靚啊？雖然即係我哋嗰度而家暫時就救熄咗啦，咁隔離左右都着火，個心情都係唔靚㗎啦。如果俾我哋翻上去，你都要慢慢執嘢啊咁噶啦，唔係你又好似話真係搬唔到噶啦嘛，搬去邊啊？又唔係話多，唔係話多屋多城啊咁樣，咁你都要面對現實咯，係咪啊？攞出嚟咧，俾人睇下，點解你揀橫業？